剛才講咗呢個虛筆同埋實筆啊，咁樣你又話，咦，還定牽絲係虛筆，咁做乜我要寫牽絲咧？咁樣啊，咁啊，其實我個字都唔寫牽絲，寫草書可以唔使寫牽絲都得㗎。啊，剛才你講咁係，但係有牽絲同冇牽絲啊，喺字象嚟講啦，係有唔同嘅影響喺度嘅。咁所以有人要寫牽絲，有人要寫好多牽絲，有人寫好少牽絲。好啦，我哋嘗試去解釋究竟係咩先。呢個安字大家知道啦。啊，我哋剔咗上嚟咧，其實有個牽絲上嚟嘅正式個字吓。咁所以呢個牽絲咧係等大家知道個筆勢嗰個變化，呢個其一。啊，其二咧就剛才講個筆勢啦。啊，喺筆勢嚟講咧，亦都導致我哋點解會有牽絲。其中嘅原因咧就話，我哋同樣個筆勢咧喺真書同埋草書係有所不同嘅。啊，舉個例，呢個覓頭勢，覓頭勢係咁樣寫嘅喺真書，但係我哋草書個覓頭勢一般嚟講都係咁樣，再圈翻上去。點解啊？因為我要帶埋支筆，調埋個鋒，再上翻去下一筆，即係話呢個轉彎嘅動作，其實亦都係做咗一個調鋒嘅動作，令到個筆鋒係再聚翻嘅。啊，咁大家知道啦。咁樣一捽過嚟咧就會完咗啦，或者呢度捽一下亦都可以。咁好明顯呢度係捽咗一下嘅，呢度捽咗一下，我哋叫做扭鋒啦，即係左右猜一猜，猜下支筆。咁所以咧就呢一筆上到嚟咧就係尖鋒啦。咁呢個咧其中一個重要嘅一部分，亦都解釋翻，就算呢一筆係虛筆都好啦。因為佢係呢個筆勢嘅一部分咧，係需要寫出嚟嘅，即係呢一部分要寫出嚟嘅。咁呢個咧，同呢個覓頭勢本來冇嗰筆咧，都係要寫出嚟嘅。啊，如果唔係，你又唔可以帶個筆再上翻嚟。咁即係換話講，係個毛筆聚鋒嘅要求。另一個例子咧就話呢個密字。點解要做牽絲啫？橫定三點咪三點咪解決咯？點解做牽？咁最主要嘅原因咧，智永想寫呢個字咧，係俾你感覺到佢有一種動感喺度。牽絲係可以令到個字嘅動感出咗嚟，唔止係咁添，可以令嗰個虛嘅空白位咧係填翻去嘅。你想象下，如果呢一點之後冇牽絲咧，呢度係空晒噶啦，或者冇埋呢條牽絲，剩呢度咧突然間有一點走咗出嚟，佢呢個牽絲咧就將呢個空白嘅位咧填翻去，兼且咧令到成個字咧係會有個喐動嘅感覺。咁呢個咧就係個牽絲兩個作用，係令到個空間感係調整個空間感。令到你可以大筆調鋒啊！咁呢個咧就係、亦都令到個字可以更加活躍啲、靈感啲。咁你話誒，我就咁寫唔得咩？得嗱，佢舉個例啦，好似呢度個行字同埋個成字，你會覺得呢個字嚟講咧係相對性咧係冇呢個密字咁有呢個動力感喺度，活躍感喺度，呢個變咗比較呆滯啲啦，係嘛？唔夠靈活啦，唔夠生動啦。咁所以咧，牽絲咧喺寫草書嚟講咧，好多書法家都會盡量利用嘅。當然嚟講，你要恰當地利用啦。咁啊，亦都喺我哋初學者嚟講，係初頭嚟講，唔好刻意去做牽絲。你越刻意咧，你越難去做到。啊，放鬆啲，熟咗個習慣，你就可以寫多啲牽絲。初頭寫唔齊條牽絲唔緊要，中間斷開咗都冇所謂。但係咧，牽絲係會將你個書法個字象咧係表現係更加
推高一個層次。咁想寫好嘅牽絲啊，其實大家又要諗下，我哋要當呢一筆咧，其實就係尖峰帶落嚟啊，其實係一筆嚟嘅啊。咁所以咧就唔好咧就諗住一寫完就查出嚟，你要有個心理準備，我而家要寫牽絲啦，呢個係另外一筆，而一筆咧係特別幼嘅，咁你寫得到出嚟嘅機會就大啦。啊，如果你就咁順著筆鋒係咁查出嚟咧，好多時都會跣軚嘅。啊，咁要將呢一筆咧係當你嘅字裏邊其中一筆，呢個咧就係剛才講。咁呢個咧就係要調風咧，當然講咗呢一點係其實調咗風，呢個複合點嚟嘅。咁啊調咗風啊，本來斜嘅走翻去橫，即係會話講本來7號位去翻3號位啊。咁呢個咧就係個筆鋒。好啦，呢個咧就係孫過庭寫呢個風字。風字好多時候我哋咧寫啲要轉彎位嘅嘢咧，我哋用呢個扭風嘅動作，即係初去就調翻個筆心個方向去寫埋去。好明顯呢一個風字，呢個諷刺勢最後呢筆呢個剔咧係有少少跣軚，所以出咗偏鋒啦。個問題喺邊度啊？問題就話佢其實嚟到呢度咧係做一個調風嘅動作，佢用個暗接點就出啦。咁咧就變咗你出事嘅機會就大咗啦，因為你個筆心嘅方向咧係唔啱嘅。你筆心方向本來去咗3號位，突然間要調翻去1號位咧，啊咁變咗咧就超過好大嘅角度，雖然未到180度，但係都個角度都好大。咁嘅情況之下咧，你個筆鋒就會散啦，就會出現偏鋒，要用偏鋒寫啦。咁如果你睇YouTube 咧，好多書法家寫字咧，好多時都唔需要調風嘅，佢就靠個手腕轉動去寫。但係當然嚟講咧，寫得多熟能生巧，你當然可以用個手腕轉個手腕啦，或者有啲係話我轉個筆鋒，轉個筆管，令到個風啱啊。咁當然嚟講係可以嘅。但係如果我哋學呢個王羲之體系嘅技巧嘅書法咧，我哋係一般咧係唔會做呢樣嘢嘅，因為我哋用好多技巧去調咗個風去寫個字，而呢個技巧咧係令到我哋寫個字想寫到我哋個效果個成功率係非常之高嘅，因為我哋符合毛筆嘅特性，將個筆心個筆鋒向翻啱個位置去走，咁呢個就係個重點啦。咁呢度咧就再解釋啦。呢個6號去2號，由呢度去2號啊，我又話去3號咧，即係上高一樣啊，打橫過就向上嚇。咁當然嚟講，一去到呢度咧，雖然喺90度咧，但係你個筆鋒咧都會散嘅。好啦，另一個字係點咧？另一個字咧就好明顯地咧，佢有墜鋒嘅動作，因為出到個牽絲啊。咁佢喺邊度做啊？就咪呢度做咯。喺呢度咧做咗個墜鋒動作啊，扭風又得，打十字又得。咁你個風一出咧，就自然就出到牽絲啦。咁呢個同一個書法家嚟嘅喎，都係孫過庭喎。咁啊，好明顯地咧，佢理解到佢寫呢個嗰陣時候咧，就出咗事啦。咁佢將成個字個擺位咧，係將佢再打側。已經第一件事就將佢打側咗啦。呢個比較直嘅，呢個打側啲嘅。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呢個風再上翻嚟咧，佢係比較上容易控制啦。咁佢就有一個調風嘅動作咧，就可以出到牽絲啦。咁呢個咧就係解釋翻
點樣可以出到牽絲啦？啊，如果你個筆芯個方向係錯嘅咧，你好容易係會跣軚嘅。我舉個例嚟講，好似呢兩個字，呢兩個字係冇條筆鋒嘅。啊，有機會咧，佢係轉筆管，即係話個筆個芯本來就向呢邊走嘅，佢轉咗筆管咧就係呢邊掃。咁其實嗰陣時咧個筆鋒咧其實係鋪平咗，雖然佢嘗試將佢收窄再出，但係筆鋒鋪平咗咯喎，咁呢個牽絲咪好粗咯。啊，呢個亦一樣，本來係打橫嘅，好大機會亦都係去轉筆管。個筆鋒仍然都係鋪平嘅，所以呢個牽絲就粗到不得了。咁所以如果你見到有啲人寫字，點解佢個牽絲咁粗咧？咁你又要明白，哦，可能佢忘記咗調呢個筆鋒啦。逢係明接點，基本上你都需要噶啦，啊，因為個方向係好大啊。咁你話我轉腕得唔得？得，你呢個彎位咧就大啦。大啦，大咗落嚟，然後先轉，變咗個弧度係細咗，你唔調風都可以做到。但係如果好似啲咁直嘅彎咧，我哋叫急彎咧，就你唔調風咧，基本上係做唔到嘅。啊，好似呢一筆本來打橫嘅，佢用尖鋒，佢諗住我尖鋒過嚟就可以寫翻嚟，但問題呢度一落咧，佢用咗側鋒寫。個筆尖或者個筆芯咧根本係唔聚風嘅，咁變咗你去收唔窄嗰條線啦，咁所以一條線咧就好粗啊！你好明顯見到佢個筆鋒係麻麻地啦，啊！呢個筆鋒聚嗰部分係麻麻地啦，呢度咧做咗聚風動作，佢度係做咗複合點，所以係尖鋒出。但係當佢再轉方向嘅時候咧，佢又冇再做墜風嘅動作啦。咁啊，筆尖咧係唔墜嘅，筆尖唔墜咧，你又好難控制嗰個粗幼啦。啊，你個筆鋒平鋪咧係控制唔到嗰個粗幼嘅。咁呢個就係嗰個重點啦。呢部分咧係主要就係講個牽絲點寫，唔知大家有冇咩問題冇問題。？Very good。啊，佢叫硬牽絲啦，咁粗嗰啲。